我叫做 Peppa， 而佢咧係我嘅細佬 George， 呢個係我嘅媽咪，呢個係我嘅爹哋，粉紅豬一家親，消鼠遊戲。烈日當空，照耀住豬爺爺同豬嫲嫲嘅屋企，而 Peppa 同 George 就喺花園度玩緊。我覺得有啲熱啊！過嚟飲翻啲水，再喺陰涼地方唞下啦。但係嫲嫲，我哋中意周圍咁走喎，咁開心啲。其實涼浸浸咁樣仲開心啦 ，Peppa。係喎，我哋可以喺吹氣泳池入面玩啦。Peppa 同 George 好中意吹氣泳池。你嫲嫲同我屋企入面冇吹氣泳池噶 ，Peppa。哦，不過我知道有個消暑遊戲可以越玩越涼，跟我嚟啊！呢啲啱用。豬嫲嫲喺回收桶入面揾到2個空嘅擠擠膠樽。首先沖一沖啲膠樽，然後再入滿水，得啦。而家你哋換泳衣泳褲先啦，咪走咁快啊！搽啲太陽油先。我哋攞呢啲膠樽嚟做咩啊，嫲嫲？你哋試下擠下啲膠樽，咪知道咯。你都擠你個膠樽啦 ，George。由擠擠膠樽噴出嚟嘅水非常之涼浸浸。點解可以咁樣嘅？哦，對唔住啊 ，George。呢度有隻噴水怪獸啊！過嚟啦 ，Peppa， 你匿喺我後面啦。你整我唔到㗎。你啲水整到爺爺啦。涼浸浸，再嚟多次。我覺得好涼爽。哦，膠樽入面啲水冇晒。用呢個水桶啲水入落膠樽度啦，可以繼續玩啦。嚟啦 ，George， 我哋一齊再用啲水幫爺爺消暑啦。爺爺咧？爺爺去咗邊度啊？豬爺爺喺佢間工作室。我有一個新諗法，可以玩另一個消暑遊戲。呢個係咪吹氣泳池嚟啊？呢樣嘢仲好玩過吹氣泳池。等等，豬爺爺用一塊長長嘅膠墊鋪住草地。哦，而家只要淋少少水上去就大功告成。嗱，睇下，係一條水滑梯啊！你捉我唔到嘅 George。爺爺真係聰明啊 Peppa 同 George 好中意豬爺爺嘅水滑梯。好好玩咁喎，你親埋我玩得唔得啊？咁就梗係得啦。爺爺，你而家整我唔到啦。你就以為啦。豬爺爺整咗一條好長好長嘅水柱出嚟。你整我唔到㗎。幾乎冇地方係我啲水去唔到㗎。我仲可以整一場雨添。豬爺爺用條水喉整咗條彩虹出嚟啊！彩虹啊 It's a rainy sunny day, dee-da-dee-doo-dee-day. Rainbow, rainbow, the rainbow's here to play. 真係好好聽啊！玩咗咁耐都係時候閂水喉啦。哦，唔可以一直長開水喉㗎 Peppa， 咁會好嘥水㗎。就算係喺地下嘅水都一樣，玩得唔好嘥，係咪啊？泥凼遊戲。啲水淋咗落地下，整咗個泥凼出嚟啊 ！Peppa 同 George 好中意喺泥凼度跳上跳落，大家都好中意喺泥凼度跳上跳落。Peppa Pig. Peppa Pig.